叔，你唔差喎，食雙喜喎，幾錢包啊？哇，犀利咯！你肯定好多退休金㗎啦，叔叔。冇乜嘢冇。冇退休金，你賣菜肯定好賺錢啊！有冇2000幾蚊啊？賣咗？唉，咁好嘢！咦，阿伯，你同我粒物一樣嘅，我呢個額頭有粒物，你又有粒物喎。哎呀，咁又咩㗎？哇，真係喎！嗱，我呢粒物嗱，阿伯又有一粒物㗎，你知唔知呢粒物係點解㗎？細佬，呢粒物咧，曾經有個人同我睇過，佢話照住前方嘅呢粒物啊，有乜嘢都唔使驚㗎，真係㗎。我唔驚啊！種菜都食雙喜嘅，咁我哋人民生活水平提高咗啊！同阿公買咗菜好嘛，細佬。唔使。OK，幾錢斤？攞袋俾我啊！點解唔稱嘅？你做咩唔稱先？我問你做咩唔稱先？我唔係壞分子嚟嘅，我同你講啊嗱，大家聽住啊，原來食雙喜啲阿伯咧喺度賣菜咧，我想賣晒佢都唔賣俾我啊！咁我點好啊？你哋大家講點好咧？只係唔係賣菜啫。我買啊，我係買菜嘛。我哋呢個節目咧就開心電視台，咁咧就體現你哋賣菜艱苦，咁我哋將賣晒啲菜咧送俾有需要嘅人食。哦，咁又唔同，咁嗌又唔同咧，又要買翻去食咁啫。你嗌我又咁你賣唔賣先？我又唔相信而家人。啊，唔係，我叫廣東肥家姐。咁你啲菜咧就我哋會賣咗佢，送俾有需要嘅人食。好，係啦。嗱，阿伯咧就好有大愛嘅，知道我哋大愛，佢都一樣大愛。咁啊，稱啦，買晒佢啦，呢度好冇啊？公公好大愛，俾晒啦，同阿公公登住個袋佢好冇？阿公公肯定好開心啊！買晒喺度，我全部買晒。唔賣，點解啊？又唔賣俾我啊？你唔賣，點解咧？點解啊，公公？你唔賣啊？點解啊？點解唔賣啊？留翻俾其他人食啊！呢啲係唔用電生意啊！2斤8照計啊！14蚊，14蚊係嘛？係。好，我幫阿伯做嘢先，嚟買埋豌豆啦。哦，買埋啦豆。啊好，全部買晒啊！哦。又唔賣呢啲俾我，唔好啦啩？賣啦！而家阿伯賣啦，嚇到我咩咁樣啊？公公啊，話肯定咧揾個靚女嚟，佢先去賣俾佢。你唔得啊！唔得啊？點解唔得啊？嗱，你呢度賣晒都未賣到一包雙喜，你都唔賣嘅。 5蚊雞又係，又話5蚊5蚊，19啊24蚊，24蚊都未夠買2包雙喜，唔夠喎，唔夠啊？唔夠喎。我俾夠2包雙喜錢你，冇，得，嗱，OK 袋住，買2包雙喜啊，去啊，好冇啊？唉，多謝，唔使客氣喎，祝你身體健康啦，開心快樂每一天，送個茶壺俾你，哦，叫你入水啊，飲多啲水，多謝啊，唔使客氣，知我唔係壞分子啦，阿公公笑下先。阿公公開始笑，繼續呢粒物照住全方，好似肥家姐咁啊！好關注肥家姐，樂業洗單車。